幾年前我做一個公開嘅宣傳活動，各位，我就唔覺意咁稱呼咗在場嗰位女士叫做阿嬸。佢用咗0.001秒，我話阿嬸，嚟多次啊！阿嬸，我大你2歲咋？我都唔知點收科，我淨覺得自己遭天譴啊！於是我即場我就即刻就話：咁大家咪睇到有保養同冇保養嘅分別啦。反應都 OK 啊嚇，但冇人知道我內心幾咁恐懼。由嗰日開始，我唔夠膽有嗰句講嗰句。由嗰日開始，我見到任何女人，總之貓啊貓女我都叫佳麗。佳麗死嘢嚟死嘅，噗噗自己去佳麗。真係好恐怖！你而家你唔係講笑㗎，你想自殺好容易嘅啫。你揾個粗壯啲嘅師奶，你同佢講啊，買餸係人衰，天水圍追到你尖沙咀都話嘅。